係阿道士嗰次係咩咧？因為嗱，我又好衰嘅，因為我好中意涉足一啲好心靈嘅對話。比較上，即係你唔可以一嚟就即刻心靈嘅，你要同佢即係一路猜，咁令到佢真係信任你。咁你摸到大概佢其實佢嗰個底線去到邊度，咁你就可以問啦。咁譬如道士嗰次我好深刻嘅，我就話咁而家 uncle 點樣啊？咁去到個訪問嘅尾聲㗎啦，咁佢話俾爸爸打喺做好前面，咁跟住佢突然之間，你見到好大嘅轉變，因為之前佢係講得好順暢咁樣嘅，係啦，跟住突然間佢沉默咗2秒，即係我自己都有啲哎呀咁樣，即係唔係 yes 我問到，即係唔係我從來唔係用呢樣心態，而係我覺得即係嗰下我自己都硬一硬，係喎，係咪唔應該問咧咁樣？突然之間有一日就有啲即係啲同事同我講，喂，你今日朝早唔知幾多點要去水立方，咁我嚇咩事？就係北道康街。你見到一個啦，遊完上嚟行得好快，滴緊水嘅北道康街，仲有黑住面嘅喎。咁然之後咧，咁就佢必須要經過傳媒區㗎嘛，嚇個 mix zone 係啦。咁跟住咧，咁我就因為我就諗住捉住佢做訪問啦。咁個個都會停低㗎嘛。咁點知我想捉佢嘅時候咧，揈開我。好，我哋今日好開心咧，體育大叔呢個 channel 咧就請到我哋香港一個知名啦、資深啦，跟住資歷好廣啦嘅一位名 DJ 啦，梁麗勤小姐阿勤，受喜啊 Uncle。咁阿勤係啦，大家叫你阿勤，我咁個節目又叫你阿勤啦。咁正職或者好多人眼中應該就知你係 DJ 啦，即係一個電台主持啦。但係其實我諗近年好多人都覺得你同體育好有關係，即係所以點解我 channel 都邀請阿勤上嚟啦。係。究竟朋友俾面，朋友俾面。即係 DJ 點解會變成咗同體育有關咧？即係阿 Uncle 就話近年啦，其實唔係近年㗎。等我諗下先啦，應該係喺由你主持世界盃。世界盃之前，我諗可能同年啦，可能01或者02嘅時候已經開始有電台嘅體育節目，就揾我去做。點解咧？其實真係好得意嘅，即係每一個台都會覺得應該要做啲體育嘢啦咁樣。咁同埋咧嗰陣其實係個基礎係在於同香港嘅足球博彩合法化有多少淵源嘅？係啦，因為咧25年喎，差唔多25年喎。啱啊，係啊，你係大概咯，大概係啦，因為嗰陣就即係大家都知道就嚟合法化啦，咁所以作為一間商業嘅電台咧，即係當時我喺嗰度服役啦，咁佢哋就一定會諗好多唔同嘅 program 出嚟咧，就係希望可以有一啲商機啊，或者同各單位有啲合作啊咁樣啦。都係 effort 嚟嘅。係啦，咁所以就開定啲體育節目先，咁跟住因為佢哋知道我中意睇波，其實咧再追溯翻年代久遠啲咧，應該係1994年添。好驚我聽到呢啲。唔驚。係啦，94年係世界盃，美國嘅世界盃係啦。咁當時咧，其實就都係關電台事，因為嗰陣我已經入咗電台，都係同一間。好似92年入電台。哇！咁醒㗎你。即係而家呢啲網上好多嘢。哇！咦，真係好講，係啦，92年入去嘅，咁跟住94嘅時候世界盃，咁但係咧，因為我本身未入電台之前咧，我已經係好中意睇本地波啊。咁啲老細知道咗之後咧，咁即係你係一個 staff 嘅時候，就梗係乜都拱晒俾你做啦，唔使錢㗎嘛，即係一個冧心一嚿人工。喂，唔使再多。係啊，咁就咁啱，其實係另外一個部門，因為我以前唔係做 program 㗎，我最初入行我做 creative 嘅。係。跟住 program 咧就話要做一啲同世界盃有關嘅節目，但係冇 sponsor 嘅。純粹係大家一條心想做，喂，你想唔想一齊玩啊？想啊！咁跟住就開始幫手做，但係就牽涉嘅嘢好少嘅啫。你講嗰時係94。94。OK。係啦，跟住真係真真正正去到唔知2000年定係01年咁上下，就真係馬會嘅，即係嗰個叫做足球博彩合法化。足智賽佢。係啦，咁所以咧就要開定啲節目，咁嗰陣就真係叫做開始比較上多同埋深入咁樣去做，但係都係個基礎都係同足球嗰個部分係會比較大啲嘅。所以其實即係如果要講阿勤同體育嘅關係，個緣起應該係足球嘅。足球應該咁講。而你本身最初中意睇嘅運動都係足球。其實我最初中意睇嘅係睇體育世界，
當年即係林嘉華年代定係何必年代啊？即係何必林嘉華先生何守信先生我意思係。係林嘉華係啦，因為嗰陣細個嘅時候，咁體育世界突然間即係從天而降，你會覺得好勁咁樣。林嘉華都幾型嘅，同埋有好多嘢，好多嘢好睇。其實嗰樣嘢係好似係打開咗一道門咁咯。同埋我咧，其實做運動就好渣嘅，但係我就好中意喐身喐勢嘅。咁所以即係以前細個咧，成日都會，譬如學校有運動會咧，我又會舉手話要玩。但係我永遠都係嗰啲咧不被選中嗰啲人，因為你渣啊嘛。即係有舉手，有嘅係啦。咁然後即係尤其是1年班嘅時候咧，咁啲即係你唔入圍喎，跟住咁你會好失望噶嘛，咁啊喊啦。咁啊老師咧為咗要安撫一個喊嘅同學咧，佢就好啦好，你埋嚟一齊練習，你就做後備啦咁樣。我好記得嘅。咁我又唔知咩叫後備。係咩項目啊？記唔記得？跑步，幼童跑步。田徑，即係總之跑嘅。競賽嚟嘅，即係跑嘅。係啦，咁唔知跑幾遠㗎，咁總之喺學校就跑嚟跑去咁樣。咁佢就同我講話：你做後備，咁後備係咩咧？我唔知嘅。咁就以為自己得咗啦。跟住點知原來咧要出去比賽嘅時候咧就冇你份，但係嗰個參與感咧我就會覺得正啊，即係可以玩啊咁咯。咁同一時間地，我諗我係中意睇體育同埋喐身喐勢咯。咁所以就 keep 住睇好多，咁就無啦啦打咗個基礎，我覺得係嘅，因為你睇得多咧，變咗你有好多嘢入咗腦之後，係成為咗你對 sports 嘅一個 database 咯。係嘅，呢個我好相信，即係我自己都中意睇體育啦。即係我覺得係，如果你好細個或者你好早開始睇體育咧，其實咩體育都睇下咧。Let's say，其實你就好容易明白，當就算有一個新嘅體育出現，或者呢個體育點解好睇，其實有陣時啲人成日係唔明呢個體育點解好睇。係除咗睇靚仔或者靚女之外，咦？究竟嗰個 sports 點解好睇咧？或者嗰個 tactics 啊，或者嗰個逆轉啊，或者嗰個峰迴路轉嘅賽果，你有咩咁特別？即係好多人未必會 get 到，但係儲下儲學，你話 database 就會有個 sense，咁可能睇一睇已經會開始知道嗰樣嘢好睇在哪裡咁樣。係啊，咁有冇做運動咧？即係 regular 其實。而家。咦？呢個問題我係好黐線嗰啲人嚟嘅，我曾經有某一年咧，我係下定決心，唔知點解即係你啱啱12月31號一過1月1號嘅時候，你覺得要許願㗎嘛 ？New Year Resolution 係啦，咁今年我要做啲咩咧？好啦，我今年咧最少要跑200日。係。我咁樣同100定200啦，唔係好記得啦。都係犀利啊！係啦，咁跟住之後就好啊，正啊，咁一年365日㗎嘛，實可以搞得掂啦咁樣。哇，原來咧即係。其實未必㗎，你懶起上嚟真係唔係講玩。咁但係某一年我就係咁樣要 promise 咗自己100定200。咁有冇做到？做到。跑咩距離先？冇所謂。即係總之 OK。係啦，我跑10K 試過啦。係。可能跑2K 都試過。咁總之 keep 住跑。係啦，但係去到最尾咧，你要追更啊。係。追數咁樣。即係想 hit 到自己最初嘅目標。係啦，哇弊啦，搞唔掂喎，咁點算咧？咁所以去到最尾咧，就真係剩翻你發覺你唔會一晚都落街跑嘅話咧，咁你就出事啦，你就唔可以即係去到自己嘅 promise 啦。到嘅，但係嗰年係。係啦，嗰年 hit 到嘅，咁嗰年過咗之後，咪唔再 promise 自己要做運動啦。咁但係唔好亂開 promise。但係而家咧，其實我今日嚟之前我都有拉筋嘅，即係都係做一啲扮晒嘢嘅瑜伽動作啊咁樣咯，因為即係當你年紀去到咁上下嘅時候，唔關事嘅，你要成日出鏡都要保持健康體態。因為你跑咧嗱，最方便我覺得係跑步嘅，我自己亦都中意嘅。咁但係有陣時嫌麻煩啊嘛。咁同埋即係慢慢咧，你會發覺咦年紀大咗咧，跑一啲腳真係原來會痛。咁所以就冇以前咁積極咯。但係我都間中如果真係太耐冇做運動咧，其實自己都會驚嘅。即係驚，死啦！即係其實你做運動係咪？我成日都認住，即係有好多 picture 咧，就係你做運動咧，你就會將好多你身體裏面積存嘅嗰啲唔好嘅嘢，一啲毒素啊各樣嘢咧，就隨住你嘅汗水咁樣逼晒。即係所以而家你係 regularly 算係有做運動？我冇一個特定嘅時間，譬如一日我要做幾多啊，又或者幾耐要做一次，我冇嘅。總之突然間諗起我就做啊咁樣咯。不過我每日都會行，我一定會行 at least 半個鐘咯。算唔算做運動咧？算，梗係算啦。係，因為我好中意行。政府都係咁宣傳㗎嘛，即係每日唔知行30分鐘定1個鐘，最有輕微出汗就係最好嘅。係啦，即係只要我出街嘅時候，我就一定要 push 自己行咯。我中意嘅，我中意行嘅。明白。係啊。
頭先你講啦，你一開始接觸就睇足球啦，亦都誤打誤撞，或者個台好有策略嘅，唔係叫誤打誤撞，但係你誤打誤撞就捉咗你去做足球 program 啦。而你中意睇嘅都係一啲團隊運動啦。係咪咁講咧？但係你參與嘅就係個人項目啦，因為你都可以咁講，可以咁講，係。兩者你即係我跳下嚟問啊，唔好意思啊，即係唔緊要，傻啦。點解中意嘅就中意睇團體啊球類呢啲賽事，但係自己玩就完全又冇球啦，即係冇波啦，又唔係團隊運動咧？你呢個問題問得好。我其實咧，我中一嗰年開始咧，即係你咪睇我長極都係得5尺1咁上下高。其實我係打籃球。以前高啲嘅啫。唔係都係咁上下啦，係啦。我以前係打籃球，我打3年籃球，即係學校嗰啲咧，即係好渣渣地咁樣嗰啲籃球。咁係啦，因為其實都係因為身邊有啲同學仔，佢哋打波喎，咁啊不如一齊打啦咁。但係其實我屋企人咧又唔係話真係好鼓勵，做多啲運動，又唔係呢一隻嚟嘅，即係成日都好驚，你瘦猛猛，你跟住斷骨啊咁嗰啲。咁佢哋冇好刻意地去反對，但係就並不太鼓勵做運動。刻意反對係啦，咁所以嗰個做運動嘅氛圍喺我屋企咧就唔強烈嘅。但係我都會玩咯。咁至於譬如點解我會睇足球咧？其實係因為我老豆中意睇足球嘛。嗰陣我覺得多多少少係因為我喺屋企見到佢睇啲足球嗰啲直播，咁於是咁得意嘅，佢又霸住個電視喎。咁你睇唔到卡通片嘅時候，咁就你睇乜我睇乜，因為我中意睇電視。咁跟住睇下睇下，你就會學識咗某一啲嘅 rules。跟住就都幾好睇喎咁樣。我諗呢個可能好多正常都會去考驗一個人識唔識睇足球。你大概記唔記得邊年開始識得分越位嘅？幾多年開始識分我唔知，但係最初真係有啲混淆，即係因為越位係用字面解係解唔到㗎。好難解，好難解。係啦，你係要真係可能even 咧，就算你睇住條片都解唔到，因為以前冇 VAR 㗎嘛。以前冇得咁樣重播啊。係啦。佢哋叫乜無越位咁樣嗰啲。係啦，咁所以要畫出嚟咯。咁但係畫完之後，你大概有個概念，你都要有人表演一次俾你睇，你先至識嘅。即係都真係要啲時間嘅。係啦，咁但係就即係做男仔係通常會容易明白㗎嘛。可能因為男仔有參與踢波嘅人數比較多啦，以前。咁但係咧，作為一個女性，你真係明白咗越位咧，你覺得你自己咧係過咗個 stage 㗎。另外一個 level 嘅，所以通常都係去 test 究竟我識唔識睇足球嘅，你識唔識越位先？冇錯啦，係啊。咁大概幾多年啊？記唔記得？嗱，你話你92年開始做足球有關嘅節目啦，再之前睇波啦。係再早啲做節目前已經識分㗎。應該係再早啲嘅，因為有睇香港甲組足球聯賽啊嘛，嗰陣都未係港超。係啊，嗰陣有睇，咁所以你慢慢睇下你就會識咯。問多句先，捧邊隊啊嗰時？香港啊？係啊。南華啦，梗係南華。咁南華一路發生嘅事情有冇令你傷心嘅？又真係冇，即係點講應該咁講。時代嘅改變。其實我諗。嗱，而家你頭先咧，你咪講咧，即係有啲人可能係會睇靚仔啊，咁樣睇靚女咁嗰啲去你中意嗰個年代即係阿李健和嗰啲年代嚟。唔係，我再早啲。係啊，阿和哥，而家大家叫佢和哥啫，我以前叫和仔㗎。係，大家都叫，當年大家都叫和仔嘅。係啊，哎呀，弊啦，俾阿和哥知道咗，佢嬲。係啦，唔好因為和哥好大方嘅。咁唔係，因為我咧其實真係跟老豆睇波嘅時候咧，我第一個咧我都係人行先㗎，因為嗰個年代咧，胡國雄係開天闢地最勁抽嘅，咁所以就覺得精工好正咁樣啦，係啦，同埋咧精工件波衫係咁樣 V 字㗎嘛，我覺得好似超人㗎，即係鹹蛋超人嗰啲啊，係啊，我覺得好靚嘅件波衫。咁然後嗰陣亦都中意阿發之嘅阿發之 Sir，因為寶路華㗎嘛，咁跟住咧就後嚟咁南華就有個尹佬啦，即係尹志強先生，都係型啊，好勁抽，即係個個都好有型嘅。咁但係後嚟唔知點解就中意咗南華啦。總之，我覺得可能係同波衫顏色有關。我覺得紅色波衫係有啲特殊嘅對我嚟講。其實好多你即係呢個睇下第時有機會有冇機會講啦。即係其實你留意好多出名嘅運動球隊，即係無論足球、籃球都係紅色為主。即係係啊！唔係你留意下，你留意下。即係利物浦、曼聯同阿仙奴都係。曼聯、阿仙奴其實再數耐都仲有嘅，即係就如果就係講英超，即係
跟住籃球我哋有出名，大家可能好記得嘅公牛啦，係即係等等啦。日本都有6島6角。係啦，即係等等啦，即係所以紅色係喺運動界別係可能唔知特別刺激到一啲嘢。即係我呢可能要問翻下心理學家 Karen，唔知有冇關係啦？即係好多紅色係 associate with 一啲 sports club 係特別 passionate 啲。咁跟住就同埋我諗嗰陣點解會中意南華咧？就係後嚟當精工寶路華退出咗個足球組之後咧，我哋有機會睇到比賽特別多嘅係南華咯。咁跟住你睇到佢哋比賽嘅時候咧，就會 spot 到一啲人係特別吸引你，即係佢哋踢波嘅時候嗰種 style 係特別吸引你嘅。咁所以因為中意某一位南華嘅球員，所以就追隨南華。咁變咗你問我佢之後有好多唔同嘅過程啊，降班啊，又之類，又挽留，跟住又再走咁樣嗰啲，咁對我嚟講會唔會有一個好大嘅感觸咧？咁我會覺得每個人都有佢嘅故事，每球隊都一定會有佢個軌跡咯。咁同埋呢啲嘢係我唔捨得啫，但係我控制唔到噶嘛。咁又何必要即係令自己辛苦咧？咁咯，係啊，即係由佢啦，佢想就由佢啦咁咯。呢個等陣翻轉頭再傾翻呢一個特別嘅 topic， 因為阿勤帶出咗好得意嘅嘢。翻去你呢個由呢個主持就變成一個體育人啦，大家都公認。其實咧，我 Sam 虛啊，你咁講，我覺得我唔係，因為我做運動又唔叻。其實我真正嘅嗰啲體育知識咧，真係面嗰陣嘅就得面嗰陣啊，我深入唔到。呢個嗱，你謙虛啫，但係我都覺得你個定位好得意嘅，即係當我去做呢個準備訪問舉例，如果我去訪問一個幕前可能佢係做開評述出身嘅，可能佢係講好多波或者喺電台主持逢親嗰啲節目咧，就係去做評述噶啦。但係一諗阿勤又。佢唔係一個評述員嚟，即係你唔會形容佢係評述員，但係你會形容咁講先 DJ 一定係啦，主持人一定係啦，host 到件事啦，大家都知，但係又唔會將你 classify 一個評述嘅，即係呢個所以你都講但係你又大家喺體育嗰個世界又會好冇違和感喎，即係你嘅存在出現，或者亦都覺得好自然。你講真㗎？講真㗎，因為我哋呢個台唔講假。冇啊！其實咧，我由 day one 真係叫做同體育扯上關係，到今日，我覺得我自己都冇好刻意地去要求自己要我要喺呢一度咧，我就要做一個專家，所以咧我就要做好多嘢，或者係我揀一點，我就追落去，我一定要轉到好深，我要成為大家，譬如要問呢一樣嘢嘅時候，問我啦咁，即係我從來都冇做呢樣嘢，係因為我到目前。我相信將來都係我係覺得 sports 係一件好好玩嘅事，咁我又懶啦。我唔想將嗰樣嘢變成有壓力嘅一件事咯。即係嗱，當然啦，我係發掘一樣嘢係我有興趣將佢發掘係 OK 嘅。咁但係我又唔會發掘咗翻嚟之後將佢變成一種工具去用翻出嚟咯 for 我自己。咁所以譬如去到叫做體育主持嘅嗰個界別咧，我唔知道你會唔會覺得，譬如我做電台嘅即係見樣嗰啲電視部嗰啲體育節目，我唔知你會有咩感覺啦，見到我主持。但係其實咧，我係當做一個電台 talk show 即係嘅 facilitator 或者一個 host 去控制住個 flow。又或者係我唔會用一個體育人嘅一個定位去出發，因為我自己覺得其實所有嘢最緊要係咩？最緊要好玩，最緊要好玩。所以你係歌嚟嘅頭先都係，所以你覺得你喺一個體育節目入邊，你個角色係咩咧？我嘅角色其實係同我做電台一樣，就係無論我訪問咩嘉賓都好，其實主持係一個橋梁咯。主持訪問嘉賓去問問題嘅時候，唔係淨係問一啲我想知嘅問題。個主持最重要嘅功能係幫聽眾或者觀眾問佢哋想問嘅問題，所以你要同佢哋接軌。咁但係點接咧？好難用言語去形容，即係有啲嘢可能我自己已經知嘅。咁但係點解我夾硬都要問？又或者
為咗令到自己舒服咧，嗰條問題我就扭嚟問。其實我係想個被訪者將個答案講俾觀眾或者聽眾知道，因為個平台唔係屬於我嘅，因為個嘉賓亦都唔係屬於我嘅，我唔可以將佢獨佔噶嘛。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可能問出嚟嗰啲嘢咧係好悶噶。我一定要顧及翻睇同埋聽嘅人嘅需要，呢個係主持好重要嘅責任。當然喺中間你亦都可以偷雞問一啲你自己想知嘅嘢，但係唔係話 mainly 係你自己想知嘅嘢咁簡單咯。一個節目嗱，其實呢個咧就係頭先我話你講緊夾到足球，跟住對南華嗰個感情情緒，跟住即係呢個都唔係你控制到嘅。頭先我都話翻轉頭問，不如我順住講落去啦。因為即係阿勤做主持咧，如果大家有聽佢節目咧，或者有睇佢節目咧，即係阿勤其中一樣好出名嘅都係即係一個亂咁嚟啊！除咗係嗰個節奏控制咧，大家都出名覺得佢好真誠啦，即係講嘢傾嘢好真啦。第二就係傾到一啲關於情緒上面嘅 topic 嘅時候咧，都處理得好好嘅。咁頭先你講南華嘅事情，即係個歷史，咁你都講到，即係其實你都幾抽離到控制唔到咁係咁噶啦，即係都知道係有咁嘅變化啦。咁其實你都做好多體育節目，亦都訪問過好多唔同嘅，或者同好多運動員相處過咧，即係賽事就係英雄地，一定有大起大落。咁你點樣將呢樣你嘅奇技啦，我叫做即係你咁街到大家，或者佢對於嗰個情緒嗰個 flow 係控制得咁好嘅時候，其實你喺體育節目入邊有冇邊啲 moment 或者邊啲訪談對象係令你好記得？哇！你自己個情緒可能你唔知你有冇情緒，但係可能被訪者對家有，但係你又好深印象，但係要做到一個好專業嘅主持，又甚至好似你頭先咁講，又想將呢件事俾普羅大眾或者觀眾都知道，其實佢當時嗰種經歷或者嗰種內心嘅感受，即係因為體育其實就好觸動人心。係。而你仲要喺咁前線嘅位，可能就係對住嗰啲運動員添。係。有冇啲 moment 係你特別深刻或者可以分享下？其實好得意嘅，即係 roll 咗機，或者係紅燈仔着咗 on air 緊，咁咧呢個可能係一個不知不覺之間做咗呢行幾廿年嘅一種訓練，而所謂嘅上身咧，有一啲太過 emotional 嘅時間咧係唔會出現㗎喺自己身上，但係反而離開咗鏡頭、離開咗支咪咧，譬如我去到現場，舉一個例先啦。全運會我去到現場，我睇手球，男子手球，哇！我黐咗線嘅，睇到嗌到爆咗。咁喺嗰一啲做翻一個普通香港市民，你睇係觀眾嚟㗎嘛？我係觀眾，冇錯，係啦。我做翻一個香港市民嘅時候咧，我就會可以將自己好爆嘅嗰啲嘢搬到出嚟。但係一埋位咧，你知道你自己係做緊嘢嗰陣咧，就 professional 翻。係唔知點解你自己會自然切割咯？因為當你都 control 唔到自己嘅時候，你點去 control 成件事？因為你會累到其他各單位嘅人可能會和咗嘅喎，唔可以因為你而影響到其他人㗎嘛。所以一次都冇。你喺你嘅情緒上面嗰個比較 lose control。無論係 sports 嘅訪問或者即係你知我都係啦，電台我都會訪問好多 artist 嗰啲咧，我都冇嘅。但係如果你話係好即係好 emotional 嘅時候咧，反而我對住 sports 嘅嘉賓咧係少嘅，係因為我覺得咧運動員好多佢哋都係自己會 calm 啲。係啊，我覺得係一嚟係咁樣啦，二嚟係我唔知道係咪因為不嬲體育節目俾人哋嘅感覺就係嗰種框框。其實我某程度上我唔係刻意地想打破呢一樣嘢，唔係嘅。但係我真心覺得其實體育節目唔會係咁樣嘅咧，你可以係咁樣嘅，可以係咁樣噶嘛。咁但係我現階段我見到，就算係一啲譬如好玩，即係已經係相對輕鬆嘅體育節目咧，我都覺得都仲未跳得出個框框係咪？如果係訪談嘅嗰個部分，有一啲其實已經係相當唔錯，但係訪談嗰個部分咧，未免又真係好似好多時都會好正經，玩極都好正經。咁但係係咪可以唔使咧？咁所以，譬如我喺港台做嘅嗰個體育節目，
我係好刻意地去做呢一啲嘢，就係將我訪問 artist 嘅嗰種方法擺落去。咁我唔知有冇人受，我亦都唔知有冇人鬧。但係我想咁樣係俾多一個 option 大家，即係大家可以有得揀噶嘛。即係我唔係要開天闢地做啲乜嘢，從來都冇咁諗過。但係咁其實除咗 A 餐 B 之外，咁有得揀 B 餐，其實唔係都幾 OK 咩？咁係咯，即係我個出發係咁樣咯。咁而我見到嘅係運動員咧，唔知係咪因為慣咗喺嗰種框架裡面被訪問啊，所以佢哋本身自己都會好 calm 嘅，我覺得係。反而係 artist 就有一啲 emotional 嘅時間，嗰啲我就見得多咯。係。咁所以嗱，喺你咁耐嘅訪問歷程入邊，無論自己同埋訪問運動員先啦，如果講，就聽落就冇乜邊次特別係一個情緒比較有。嗰個係一個運動員，但係佢上到嚟我哋個節目咧，因為嗰個唔係一個 sports related 嘅節目，咁算唔算先？算。山道士。係。阿道士嗰次係咩咧？因為嗱，我又好衰嘅，因為我好中意涉足一啲手心靈嘅對話。比較上，即係你唔可以一嚟就即刻心靈嘅，你要同佢即係一路猜，咁令到佢真係信任你。咁你摸到大概佢其實佢嗰個底線去到邊度，咁你就可以問啦。咁譬如道士嗰次我好深刻嘅，就係因為你知道士咧，佢接受訪問實在太多啦，咁變咗佢講嘢又叻喎，咁佢又中意玩喎，咁傾得好開心啦。咁但係我相信佢出道咁多年咧，所有問題咧，佢都已經被問晒啊，所以佢冇乜新鮮感刺激到佢都唔定。咁跟住佢有講佢細個嘅時候俾佢爸爸打啊，但係佢都要踢波啊咁嗰啲啦。咁到後尾跟住講下，我就話咁而家 uncle 點樣啊？咁去到個訪問嘅尾聲㗎啦。咁佢話俾爸爸打係喺好前面。咁跟住佢突然之間，你見到好大嘅轉變，因為之前佢係講得好順暢咁樣嘅，係啦。跟住突然間佢沉默咗2秒，因為當時佢爸爸係唔舒服嘅，佢就話即係而家都有少少唔開心，因為爸爸唔係好舒服，但係就希望佢即係身體好返啲啊咁之類少少嘅呢一個表達。但係嗰一下我就覺得，哎呀，即係我自己都有啲哎呀。咁樣，即係唔係 yes 我問到，即係唔係我從來唔係用呢個心態，而係我覺得，即係嗰下我自己都硬一硬，係喎，係咪唔應該問咧？咁樣咁咯，咁因為呢個係冇諗過會有一個咁樣嘅答案嘛，咁所以咧我亦都學精咗，盡量唔好問啲爹哋媽咪，如果你唔係好即係唔係好知道佢哋嘅 situation 嘅話，咁樣咯。咁當時都係咯，即係嗰一下過咗之後，道士又翻嚟啦，即係平時嗰啲玩嘅道士又翻嚟啦，咁樣。即係嗰下真係，而可能咁啱當時嗰個 moment 嘅佢爹哋當時唔係太舒服嘅，係啊，咁佢又有擔心啊，咁樣咯。咁如果撇開做訪談啦，因為頭先講訪問啦，咁你都即係做過頭先講世界盃啦、奧運啦、殘運啦、全運啦，仲有啲咩大型？嗱，殘奧我係未去採訪過，因為你知道殘奧其實係都係東京嗰屆開始，我哋先至叫做 keep 住有得睇。大規模啲。咁北京嗰屆都有啲，但係都係碎片式咁樣啊嘛。咁所以其實個同埋因為殘奧嘅 scale 相對地，譬如電視台投放嘅嘢或者傳媒投放嘅嘢都相對地比較少，所以我其實係未掂過。不過就喺現場，即係都唔係叫現場，喺個節目體育節目裏面講翻出嚟咯。我又唔係話 live 喺廠嗰度嗰啲直播啊咁嗰啲。啱啱呢次全運嘅殘特奧都冇係冇嘅，都係嗰個體育節目咧講翻尋日咧邊個咧就做啲咩，而家咧就有咩比賽緊喎咁。即係我都唔係做真正殘奧嘅節目咯。咁但係奧運就真係好彩去過2次採訪，去當地咁1次世界盃咯。咁如果講呢種落地採訪先啦，咁又有冇邊啲係哇？你喺現場，你又覺得個情緒，即係可能係現場觀眾啊，或者你見到嗰啲畫面係令你哇好深刻，或者個情緒好爆發嘅？情緒好爆發咧，就同個現場嘅
比賽過程冇關係。係話說有一次，當時應該喺水立方，即係北京2008年北京奧運，係啦，北京奧運嗰次。咁咧我就因為我英文又唔話真係咁勁啦，咁所以咧游水嘅部分咧就交俾另外一個英文好犀利、好 native 嘅同事去咗做。咁我就打游擊咧，即係邊度即係嗰啲濕星嘢啊嗰啲就咪交俾我啦。咁即係突然之間有一日就有啲即係啲同事同我講：喂，你今日朝早唔知幾多點要去水立方，咁我嚇咩事？就係北島康介，佢係由睇下先啊。因為日文係啊，就係因為咁，係因為咁啊。咁佢嗰次應該係我唔記得咗係100字先定係200字先嘅。一般決賽係由100先定200先㗎，你記唔記得？啊，唔係字啊，蛙 sorry， 係佢係蛙底，係啊，蛙泳。好似係200先。哦，200先 ，OK。我哋再 check 翻，係再 check 下，係啦。咁總之嗰次咧就係佢咧就當日由我當200啦 ，OK，由200嘅決賽。咁你知佢贏嘅機會係實在係極高噶嘛？咁跟住電視台嘅老細就話：你去水立方啦，咁啊同佢做訪問啦。咁OK，咁啊去到啦。咁跟住咧你見到一個咧游完上嚟行得好快，滴緊水嘅北島康介，仲有黑住面嘅喎。咁然之後咧，咁就佢必須要經過傳媒區㗎嘛。我哋叫 mix zone 係啦。咁跟住咧，咁我就因為我就諗住捉住佢做訪問啦。咁個個都會停低㗎嘛。咁點知我想捉佢嘅時候咧，揈開我，跟住走咗，好快着啊！咁走咗。跟住我當時好驚，係因為老細叫我去做嘢，我做唔到。跟住大件事點算咧？咁跟住咧就懷住依依不捨嘅心情咧，就翻去呢個 IBC 啦，即係嗰個傳媒中心。咁入去就做唔到啊！咁其實佢哋都見到嘅，因為 live 緊㗎嘛，希望即係捉到就梗係捉啦咁。然後咧就其實個人係好唔開心嘅，因為真係好唔開心，你做唔到嘢嘛。跟住就突然間咧就動搖，有個智者咧就出現咗啦，佢就話：嗱，放心。你聽日你再去水立方啦，因為聽日咧就係另外一個項目，可能100啦，當係100嘅預賽。係預賽咁佢實得啦，同埋輕鬆啲。唔係，同埋咧佢就話：嗱，你去到你就同佢講，你話你唔會做訪問嘅，叫佢放心。但係希望佢100攞咗個金牌之後咧，就希望佢會接受你訪問。咁你咁同佢講啦，咁樣喎。咁跟住好啦，咁好驚，其實都係好驚。咁又真係。如一智者所料喎，佢預賽咁就好勁啦，游咗出嚟就入決賽啦。咁然之後佢翻埋嚟嘅嗰個步伐都唔一樣噶，好慢咁行喎，真係行得好慢。咁繼續都係滴住水嘅。咁跟住佢一路行埋嚟嘅時候咧，咁我就舉手啦，首先就係冇咪㗎咁樣，我就即係嗌出嚟，我冇咪㗎。其實好低能嘅件事。我話我而家唔會訪問你，即係照翻嗰堆嘢咁樣。我而家唔會訪問你。但係咧，你到時咧，如果你100咧攞咗個金牌之後，你可唔可以接受我訪問啊？咁樣，即係佢一路喺我面前行，我就一路咁講啦。日文啦，我話蘇文。係啦，咁其實都唔係講得好好啊，其實明咁解啦。咁咧，跟住佢見到我舉手，佢已經笑啦。咁佢一路講嘅時候咧，佢係冇望住我，但係佢不停 keep 住喺度微笑咁樣走咗。係。咁好啦，跟住到決賽嗰日啦，哎呀死啦，咁點算咧？死啦咁好緊張。跟住游完啦，贏咗，哇！即係振臂啦，咁樣，哎呀，要搏啦，跟住輪到我咯喎。咁當時嘅情況係點樣咧？咁我幫嘅嗰間電視台咧，就係香港嘅其中一間電視台，就簡稱係細台嘅。OK， 係啦。咁啊細台咧，因為其實係會有 number 之分㗎嘛。係啦，咁啊細台 number 之分，你簡單講咧，係因為個 mix zone 咧。一個運動員由某個方向行過嚟咧，咁通常就 host broadcaster 就排先啦，跟住就由唔同嘅電視台排序，所以個運動員可能好早就俾組嘅台問咗 book 個咪先，我哋叫，跟住行到後面可能佢已經唔想再講嘢或者想鳩腳走噶啦，咁個排序就咁嘅意思啦。係啦，咁跟住咧就咁佢一路行過嚟，細台就排喺你當譬如排喺第3咁講正常啦，第一咧就係嗰個即係host 嗰個係啦 host。跟住第2咧就係大台，第3先輪到細台咁樣啦。咁我就唔爭嘅，即係是但啦。咁你咪做先咯。咁我最緊要我做到嘅啫。咁跟住後尾就因為阿大台咧就冇擺一個叫做所謂識日文嘅人啦。咁佢哋就用英文講咧，講嗰兩嘴咧就已經拜拜咁樣啦。咁然之後佢就行埋嚟我度，跟住哇唔理啦咁。
同埋咧係有少少技巧嘅，因為個運動員係咁嗱，譬如我喺呢度啦，佢係咁樣行嘅個方向，咁我就一定係企喺我呢一個你迎住佢少四方形咁樣鬥住佢，係啦，一定要鬥住佢，如果唔係佢會走嘅，係啦，咁跟住就係啦，咁我捉住佢咁樣講啦，咁我就用日文同佢講，其實都唔係真係講得好好嘅，真心講。但係即係佢明咯，嚇咁跟住就問咗幾條問題。你覺得佢當刻見到你即係細台嘅站位，佢認唔認得你啊？當時認得，我尋日先見完佢，佢點會唔認得？係，仲要舉手喎。所以佢係都有心俾你。係嘅，佢係特登嘅，同埋咧，即係我好開心係佢答得好 detail。咁佢真係認真地去答我嘅問題咯。咁但係仲有一個秘密嘅。我都叫做講過下，但係未必所有人都知啦。咁其實咧，當時咧，個情況好得意嘅，因為出面都仲繼續有人遊緊噶嘛，因為所有嘅比賽都係繼續進行當中噶嘛。咁而當屆有一個人咧，就叫做菲比斯。咁佢就要破紀錄，唔知攞幾多面金牌咁樣啦。咁佢喺出面遊緊。當屆唔知6定7咁上下啦，係啦，佢要狂破紀錄。咁跟住咧，咁阿北島康介講嘢又鬼死咁細聲喎。咁我問完佢之後，就懟咗支咪俾佢啦。咁佢就一路喺度講。雖然企隔離，但我聽唔到佢講乜，因為全場好嘈啊，好嘈。跟住但係咧，好啦，咁佢講完之後咧，就拜拜咁啊走啦咁。咁然之後我就好傻仔咁，因為未試過嘛。咁然之後就望住個 camera 笑，傻笑啦，我自己又喺度。跟住咧，個 cameraman 咧就話翻譯啊，翻譯啊咁樣。咁跟住，咦係喎翻譯。我聽唔到佢講嘛，咁我就亂咁講咯。其實佢哋都係講嗰啲嘅啫，所以其實北島康介究竟講咗啲咩，我到今日我都唔知啊。因為翻到香港唔會有人俾翻啲片我睇噶嘛。但係當日遞咪嗰個唔係應該有錄到嘅咩？應該有嘅，但係就冇人俾翻你睇。係啊，咁我咪亂咁噏咯。其實應該都係嗰啲嚟啩，我估。咁可能即係如果當時真係有睇呢個直播，又識啲日文嘅，係啦，咁就知我喺度亂咁噏咯。嚇，咁同埋我都。即係我唔知呢個可能係做慣主持嘅一個，即係做慣一啲奇怪唔係 sports 主持嘅一啲習慣嚟嘅。咁我 last 個問題問佢咩咧？我就係佢嘅。我就話：其實咧香港咧有好多 fans 支持你嘅，你有嗰啲咩説話想同香港我哋嗰個電視台嘅個細台嗰啲 fans 講啊？咁跟住佢又好開心，然之後真係講佢啊，佢又真係以為咁普遍都會信嘅。係啦，咁同埋可能真係有嘅。係啦，咁嗱，即係如果我問一個咁樣嘅問題，其實佢一定係講多謝㗎啦，係咪？咁如果我話，所以你有反應。係啦，咁啊，我就話有咩同香港嘅 fans 講？佢就話多謝大家。嗱，冇錯啦，呢啲係咪先？咁都唔算呃人啫。不過我真係聽唔到佢講乜，係啦，呢個真係我到而家都係一個謎嘅。嗱，咁呢個繪形繪聲咁啊，我哋試下補充下究竟所謂一個採訪區係點樣，你更加明阿勤嗰個情況嘅，點解佢要講到要攔住啊北島康介？即係因為我都有做過啲咁，我都大概明白個情況，我都想像到係點。咁所以聽落就好刺激啦。同埋就牽涉到你嘅日文技能，所以其實你入行前就中意睇足球。跟住又亦都有日文嘅能力，所以個機會又嚟到你身上。我其實要多謝好多人咯。咁即係其實同我呢啲咁上下質素，或者比我更好嘅人大有人在啦。但係點解大台冇呢個人啦？起碼聽落。唔係㗎，當年可能佢哋咁呢個都唔係一個主力啊嘛。即係你咁啱有北島康介啫嚇。咁 mainly 其實都係幫住國家隊同埋香港隊㗎嘛。咁所以。即係英文搞掂嘅咪英文咯，咁我覺得係咁樣，即係一個 special case 嚟嘅啫，係。咁但係就好感激有人帶我叫做涉獵到，即係打開咗電視嘅呢道門咯。呢個人叫 Key Man。Key Man 帶講波嗰個。我知大家知。馬啟仁係啦。係啦。係因為佢頭先我都想舉例嘅，即係足球就會諗 key man 啦，排球我哋會諗雷 Sir 啦，當年咁啊，當然亦都會諗阿 Sir 講波啦等等，即係頭先講起邊啲旁述嗰時，所以 key man 都即刻閃我腦，我係 key man 帶你入。但係嗰陣係我嘅識佢咧，我有睇英超㗎嘛，但係佢唔識我嘅。佢係聽到我夜晚黑做通宵節目。
跟住佢就嗰陣佢曾經出過一本書噶嘛，你知唔知啊？係知。係啦，咁佢就無端端有一日我就係翻到電台，跟住咦點解會有本嘢寄俾我嘅咧？Keyman 寄咗佢嗰本書俾我，咁然之後留咗 contact，跟住咁得意啊！咁然之後就大家就確認咗咁啊，咁跟住就識咗，然之後就做咗朋友 friend 到今日咁樣。然之後跟住佢就順便都就不如叫你去。佢係啊，佢無啦啦佢話喂玩唔玩一齊玩下啦？咁我其實完全唔知呢個世界發生咩事。我覺得。即係講完啦，睇下就有冇機會揾阿 Keyman 做訪問。我幫你同佢講。隨便，我都係揾佢，因為我覺得 Key 佢係即係都係其中一個將你頭先講嗰個框框咧，即係佢係其中一個想個框框拉闊啲嘅人。我一路都覺得佢係，即係我都好欣賞。咁所以即係等係有機會我都約阿 Key 就傾啦。頭先講咗日文啊，咁啊都應該可能你啲 fans 都知道你係。日文好之外，仲我唔好㗎，其實好渣啊！我唔知有冇考 N 幾嗰啲嘅。我考過一次，但係即係 N 咁多年之前，我一考就 N 咁多年考 N 一，就考 N 一。係因為嗰陣喺嗰邊讀書，得咗㗎啦，梗係唔得啦，我爭6分先合格。跟住就冇考翻 N 二啦。其實咧，本來係老師，因為我喺嗰邊讀書嘅時候，老師就話不如你考 N 二啦咁樣。咁我諗你考 N 二又係要讀，考 N 一又係要讀，咁。無論考乜我都唔係好讀，不如搏一搏 N 一啦咁樣，咁但係就唔合格咯，抵死嘅，所以大家要溫書。學日文嘅朋友嚇，冇錯，要溫書。咁但係你係好似係上年啊，你係放低晒工作就去咗Kyoto，即係京都，係好似上年係嘛？係2025年嘅年頭啊，2月去㗎我。係咯，即係而家2月係咯。係啊。點解有呢個決定咧？呢個決定係疫情期間諗到嘅，因為你知道疫情當大家都 lock down 晒啊。疫情期間諗到，但係疫情之後先做。因為疫情飛唔到嘛，咪同埋咧，所有嘢都係要有時機嘅。就算疫情過咗，你都唔可以話即刻話要拎起嘅。咁因為疫情期間就係會覺得啊，有啲咩可以搞咧？我相信好多人得閒咗啊，因為。咁都諗下啦，咁然之後我覺得啊，點樣先可以令到自己開心快樂同埋好玩咧？即係我人生只係想諗呢啲嘢嘅啫。咁因為 N 咁多年前去日本嘅嗰個求學嘅經歷咧，我覺得我嘅準備係唔夠充足，所以我覺得我冇好好咁 enjoy 到一個學生嘅生涯。嗰陣要打工啊，即係一邊打工一邊揾學費。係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有某一啲生活上面嘅嘢，我係冇 enjoy 到嘅，亦都冇嗰種本色 enjoy，因為你成日都要掛住翻工，咁其實你係要讀書定翻工啫，唔係咁樣噶嘛。咁我覺得好唔平衡啊當時，跟住就疫情期間就覺得啊，我可唔可以試一次平衡地真係以一個冇壓力嘅情況之下去學一啲嘢咧，喺翻日本咁樣。咁嗰陣就萌生咗呢個想法，咁但係學啲乜嘢去邊個 city，去幾耐完全冇嘅，只係有一個咁嘅概念，慢慢碌到應該係2024年嘅年中左右啦。咁跟住我就覺得應該係年尾或者其實係年尾嘅，最初係諗住2024年嘅年尾去嘅。咁但係就因為都係有一啲嘢，其實你應承咗你又唔可以唔做咁，跟住。褪到2月先起程到，咁但係嗰個時間就係突然間咦係啦，而家係時候啦咁樣，咁所以就安排咗，年尾我要放假，要放半年，咁去咗3個月咯，係，咁個體會係，非常之開心，我而家都好想，我直情係想，不如，因為我今次去其實係一個叫做攞個旅遊嘅 visa。去 take 一個 course 咁樣啊嘛，咁但係我其實係想可唔可以再讀翻2年咧？係有呢個想法嘅，係咯，好想，好慘啊！而家網台都可以嘅，即係你嗰邊都可以繼續揾啲網上主持做主持嘅都。係嘅，咁但係我唔知啊，我覺得我自己就唔係，因為其實我。放假嘅期間咧，放假前應該係話，咁電台嗰邊都話，喂，你可唔可以每個星期可能交幾多個 segment啊？又或者可唔可以即係其實電話做節目都得嘅。咁但係我就真係好想將所有要孭喺身嘅嘢放低佢啦。即係如果唔係，我唔可以好好咁去 enjoy，因為
因為當時諗嘅時候，我要好好咁 enjoy 一啲我冇 enjoy 過嘅嘢啊嘛，咁所以所有嘢都唔制，放低晒，我唔要任何收入喎。好大勇氣啊！係啊，咁就係咯，但係好值得。係啦，即係好值得啦。我諗可能好多讀者朋友都有興趣想試啦，之後再問阿勤啦。有咩頓悟或者有咩體會咧？如果一件事嘅話，對於呢次喺京都放低所有嘢去讀書，回復翻一個學生嘅生活。我其實咧，可能大家 get 唔到嘅，即係我點解要做呢件事咧？除咗自己 happy 之外咧，我成日都會覺得，一個人唔好俾數字限制自己。即係有好多人話：哎呀死啦！我而家都嚟到呢把年紀啦，唔通仲出嚟獻咩咁樣？但係其實咧，我覺得你無論任何年紀咧，只要你有好奇心，你想發掘咧，你咪行咯。即係冇嘢可以阻到嘅，只要你真係想，同埋嗰一樣嘢係能夠 push 到你嘅時候，你唔好阻止自己個慾望啦。即係嗰件事如果係唔影響到其他人嘅，亦都唔係一件壞事嘅。Why not try？無論你幾多歲都可以㗎，即係 that's why 而家咪有好多咩先進運動會嗰啲，即係其實係一啲可能係我哋會參加一個元老組嘅跑步，冇錯啦，我係元老組。冇錯啦，即係其實咁點解會開咗呢啲組別咧？我就係覺得喂，地球上一定係有好多呢啲人，都想繼續去做一啲佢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如果你係中意嘅，點解你唔做咧？唔好用其他嘢去，即係任何嘅理由或者藉口去令到自己做唔到先。其實你呢種諗法都係另一種，你都係好中意打破框框。其實你都係講緊唔好俾數字框死咗啊嘛。即係其實你一開始講體育就係你唔想體育嗰種框框，其實你都係另一種框框。可能我中意就係我唔聽話咯。中意就係即係難搞咯，我係即係實不相瞞，我啲台長個個都話我好難搞，係㗎。但係台長唔知睇唔睇呢個節目？唔緊要啦，台長睇到冇辦法咯，就係難搞。咁但係我真係覺得其實咁你人生嘅嘢，即係日本人成日都講㗎，即係你睇日劇都成日都會有呢啲對白嘅，即係人生只係得一次嘅，即係咁好似好假嘅你就咁講出嚟，但係呢個係事實嚟嘅，係啦。所以就要活得精彩啦。點解唔精唔精彩就真係在心中，每個人嗰個定義都唔一樣。咁但係咁你想做你咪做咯，你做到嘅你做，你未必做到嘅你盡力去試咯。咁呢個即係不枉此生啊嘛。我覺得呢個好重要，係啊。非常好，拉翻近翻啲我哋香港嘅運動員啦，即係不枉此生啦。咁你頭先喺度講2008年北島康介咧，我即刻會諗，即係近年我哋香港好多運動員都好好成績啦，亦都即係香港我諗整體都對香港體育界都留意多咗，支持多咗好多。近代一啲工作，即係有冇遇到邊個運動員或者邊次嘅訪問，或者邊個運動，即係你頭先講手球啦，亦都哇令你覺得香港運動員真係好爭氣喎！哇真係好光宗耀祖喎！即係當年我哋山神即係攞到金牌已經香港運動員唔係垃圾呢個係經典啦。咁近代有冇咩深刻嘅印象係哇令你覺得香港運動員其實真係好掂？當然手球嘅衝擊好大嘅，個好大嘅原因係咩咧？並唔係話佢哋全部攞第四啊，爭少少咋，又或者係嗰啲連咩工都辭埋，又或者係停薪留職嘅分都唔結。呢啲當然係好 juicy 啦，但係我覺得最重要係咩咧？係我譬如今次全運咁講，對我嚟講唔單止手球，其實籃球都係 U22男子籃球。我係覺得香港嘅 team sport 被看見啦，因為從來你講山殘，又或者游泳項目都好啦，所有都係劍擊，所有都係 individual sport 嚟嘅。因為香港好單車都係啦，係咪？即係我哋。冇錯啦，即係我哋好多好出色嘅運動員，而我哋有好多好好嘅成績。其實到今日為止，大家見到嘅絕大部分都係一啲個人項目攞到翻嚟嘅。咁其實真心講，我哋係局限於身形上面嘅一個限制，同其他外國又好，同唔同省市嘅運動員困都好啦。我哋都係有一個先天嘅劣勢嘅，我覺得。但係我哋嘅優點係咩咧？我哋嘅優點係
我哋係業餘啊。個業餘嘅意思帶嚟啲乜嘢咧？業餘我哋將呢個兩個字反轉，佢個背後就係熱情，我覺得，即係大家可以為咗你中意嘅嗰樣嘢係好義無反顧嘅。正係因為我哋係業餘嘅時候咧，我哋唔會覺得要打好呢份工嘅心態。因為一定係靠熱情先可以撐到過去。冇錯，即係其實個個都係要打自己份工，然之後去成全背後嘅 sport。咁所以我覺得今次譬如全運會，我都有講過，就係話我好開心香港嘅 team sport 被看見，係因為我哋係主場。如果我哋唔係主場嘅話，我哋睇唔到佢哋表演啊！即係你永遠都係，就算手球隊或者 U22，如果我哋唔係主場，佢哋唔知喺其他嘅城市嗰度比賽。香港會唔會播啊？香港唔會播，因為呢啲唔係我哋主流會睇嘅。手球未必會播真係。係啦，咁唔會播嘅時候，就算佢哋點樣辛苦努力，我哋睇唔到嘅喎。即係譬如手球，我見到嘅係我一路睇嗰陣，我會覺得好好睇，係因為我覺得好似睇緊一本漫畫，即係唔係佢哋背後嘅故事啊。我係見到陳子朗，佢跳到3樓咁高，拗個波落嚟。我諗起炭治郎啊，即係佢真係個鬼滅嚟喎！呢個人即係成班人全部都各自有唔同嘅角色嘅。咁我覺得好似係睇緊一堆漫畫嘅人物同一個現實嘅球隊去競爭緊咁樣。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精彩，同埋亦都係因為如果翻到嚟就係話原來香港手球隊喺唔知邊個省市比賽攞咗個第4翻嚟，你有冇感受？可能覺得件事好遠。你冇得睇嘅時候，你就唔知做咩事，咁可能大家會好現實地就攞唔到獎咯，可能係咁樣。得第4集。係啦，即係連爭啲啊，咁可能都冇，因為我哋冇一個感情基礎喺手球隊身上。但係今次喺香港搞，我完全睇得到嗰件事嘅火熱啊！而佢哋亦都好爭氣地話到俾你聽嗱，即係等於 U22一樣，我都覺得好好睇啊！佢哋。雖然我對住北京對住上海我真係輸嘅，咁真係唔夠㗎嘛，人哋個個都咁高，但係當你對住大家嘅身體質素或者條件相若嘅球隊嘅時候咧，佢哋唔係業餘啊嘛，佢哋職業㗎嘛。冇錯啦，跟住你見到哇啲3分香港3分準到，哇啲入樽靚到，即係咁樣，你會睇到其實佢哋有佢哋嘅質素，咁所以team sport 被看見呢樣嘢，我覺得好感動。嗱，你喺前線做咗咁耐啦，我形容。係啊，真係好耐。頭先大家識得減啦，即係94年嗰次啊。咁你覺得香港個體育有咩變化？變化係有嘅，但係香港人好靈巧啊，所以即係幾個層面啦，即係香港人好靈巧係會嗱，如果我覺得佢利用體育咧，我覺得太差啦呢樣嘢好似。但係的確咧就係我哋見到參與嘅人數多咗，咁當然啦，政府投放嘅資源亦都多咗，呢個係不爭嘅事實嚟嘅，係啦，亦都係因為投放資源多而導致到大家會越趨 professional，令到我哋成績好，呢個真係真嘅，即係你乜都唔俾落去，咁點搞啫？係咪？咁但係譬如去做運動嘅人多咗，咁但係做運動嘅人多咗，咁究竟佢哋愛體育嘅人係咪又係多咗咧？係嘅，但係我覺得同做運動嘅人嘅比例咧，唔係成正比嘅。即係話，譬如我多咗10個人做運動，但係咪等於多咗10個人愛體育咧？我覺得唔係。你講嘅愛體育係咩意思？愛體育嘅意思係可能因為某一啲嘅原因要去做運動，即係譬如可能啲同學仔，譬如家長嗱，我唔係怪家長，其實家長有家長自己一種考慮，亦都好體諒嘅。小朋友佢必須要有一啲技能喺身喎，於是乎佢要學好多唔同嘅嘢。其實係 for 咩咧？for佢將來嘅升學。嗱，真係冇啱同錯㗎，我覺得。只不過係你企喺邊一個立場去睇，咁然後可能佢係愛個 sport 嘅個小朋友，咁但係到某一啲時間，佢真係要升學嘅時候，佢根本上兼顧唔到。你要讀書定係要從事嗰一種運動咧？咁家長係希望自己嘅仔女有一個美好嘅前途同埋將來。而香港到今日為止，雖然我哋投放好多資源落去體育嗰度，咁但係我哋亦都做唔到一條體育嘅康莊大道。
大家其中香港呢個大關卡學生就 DSE 嗰層，冇錯啦， DSE 個關卡就冇錯啦，關咗㗎啦。係啦，咁即係大家咧即係入嚟繼續做運動，你將來你都係保你，就算你做得唔係咁好都好啦，你都保你咧就一定會有退休保障咁樣嗰啲，即係冇㗎嘛，唔係咁樣㗎嘛，咁所以家長去擔心自己小朋友嘅將來其實係好合理嘅喎。咁變咗好啦 DSE 唔得啦，你真係要掹翻走啦。咁然之後慢慢繼續讀書嘅時候，你就遠離咗你以前嘅體育。咁嗰件事就變成我哋會進步，但係我哋唔會有好多嘅力量去繼續 push 呢件事去進步。所以你個角度就用呢個做運動嘅人數同愛運動嘅人數去做一個比較，或者參與運動嘅人，因為參與其實包括埋家長㗎嘛參與運動嘅人數同愛運動嘅人數其實一直都冇成正比。明白。我諗呢個好贊成你個睇法啦，即係我諗如果啱啱睇今年年頭渣馬，即係睇參與人數好多係啊，即係嗰個只係一個 reference 啦，但係嗰個都有好有指標性啊，即係好多。咁但係學你話齋，去到接近 DSE 嘅時候，又有幾多家長會 OK 個細路？不如你繼續練波啦，唔好停啦！你啲球技咁樣就會生疏㗎啦。即係我諗，即係都應該1%都冇。係啊，同埋可能真係轉咗跑道就唔會再翻轉頭咯。咁如果你講渣馬，其實參與嘅無論係10K 半馬、全馬都好啦。當中有好多人可能真係純粹係挑戰自己，而唔係話去到我要代表香港，我係姚潔貞咁樣，即係唔係呢一隻咯。咁亦都我自己有去，咁都有啲可能都係打卡嘅。係啦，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其實都可以嘅，即係我覺得係。件事係好包容嘅，係可以容納任何人嘅。咁不過如果譬如話真係從一個運動發展方向嘅話咧，其實唔係人數多就等於嗰件事係有繽紛嘅未來，其實唔係咯。牽涉嘅嘢實在太多。嚟到訪問咧，最後一條問題，我想問阿勤，即係你見到佢個樣好驚啊！我唔會突然間問爸爸媽媽你咁。如果有另一個人生啦，我哋而家成日都好多戲都評宇宙啊、Second Life 啦。咁如果你嘅人生唔係一個電台主持，而係一個運動員嘅話，你會覺得自己應該係一個乜嘢項目嘅運動員，同埋一個點嘅運動員咧？我諗我都係跑嗰隻嚟嘅，即係表面上你覺得我份人點樣咧？其實即係爽快啦，突破框框。你覺得我有冇朋友咧？其實？有。但係咧，我係真係好似你頭先所講，我唔係好識得喺一個 team sport 裡面去存在㗎。即係如果你話要做運動咁樣咧，咁我係寧願自己咯。我係呢隻人嚟嘅，咁所以可能係真係跑長跑、短跑、中跑。長短。哇！我呢啲點短咧？可能有跑晒嘅。長咯，同埋長跑，因為我中意行啊，可能係。咁長跑係。即係競步賽事可能。競步就真係爭啲，因為個樣。冇貶義嘅，冇貶義。係啦，有啲難處理啊，係啦。因為跑，我覺得係你可以帶領自己去到一個未知嘅將來，好似好得意咁。咁你短跑唔會㗎嘛？你短跑都係喺個運動場裏面嘅啫。咁你長跑，你喺個運動場裏面跑，多數都係咩啊？10公里嘅啫。都有可以跑出嚟嘅，咁係10公里好。係啦，即係1萬米。係1萬米係啦。咁我係中意喺條街度跑。即係你，因為冇悶啊嘛，咁同埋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嘢，咁其實係好有趣嘅。我覺得可能係跑。即係頭先我哋一路聽到伏線啦，阿勤又話上次去京都好開心啦，隨時可以諗住放低啲嘢啦。跟住頭先佢又伏線2，就係又話有啲先進組嘅賽事，即係可能究竟喺邊年啦？而家阿勤去咗跑一個先進組嘅賽事，仲會攞埋獎牌，我哋真係唔知啊。可能日本㗎，聽落都係。哇！攞獎牌就唔會啦，冇可能啦。Finish medal 都好啦。唔係如果你喺外國跑嗰啲咧，冇10K 㗎嘛，係咪先？好難嘅。好，
今日多謝阿勤嚟到做我哋嘉賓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節目好睇咧，咁阿勤我哋要做咩啊？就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如果可以嘅話咧，留埋言啦，唔該。多謝多謝。